好，各位同工，大家好啊！我係夏 Sir。咁咧，之前有同工就問咧，可唔可以咧將一啲PDF 版本嘅試題，例如咧考評局網站咧入邊嗰啲 TSA 嘅 question paper 同埋 marking scheme，轉做咧一啲嘅文書處理嘅檔案咧？咁當然咧，嗰個係數學科老師嚟嘅，咁咧就好明顯就需要將即係 PDF 入邊嘅文字啦，同埋圖像咧都轉做翻，例如 Google Doc 或者 Word document。咁咧跟住咧可以再編輯，咁得唔得咧咁樣？咁原因係因為咧，即係最近出埋嚟都推出埋佢嘅 Agent 啦、Spark 嘅 beta 版，咁佢 AI 又再叻咗，有埋佢 Agent 添 ，Agentic， 可唔可以咧叫 Agent 去做呢件事？因為以前我哋都試過用 Chatbot 去做咧，咁啊效果都係麻麻地嘅，因為呢件事本身原來都幾複雜嘅，即係難到嘅 AI。咁但係而家 AI 又真係又再叻啲啦。咁咧有 agent 幫手嘛，咁我哋可以透過譬如Spark 入邊咧，又有 task 啊，又有 schedule 啊，又有 skills， 又有 contact apps， 可唔可以將呢啲咁多嘅工具嘅組合啊，揾出一個方案出嚟咧，可以幫譬如老師咧，將一個 PDF 嘅題目變成一個文書處理嘅檔案，咁方便咧再出卷啦，再打卷，即係再修改啦咁樣。咁咧我就試咗2日㗎啦，足足。真係遇到困難嘅，即係 AI 喺呢方面咧，都真係有啲困難咧，去整一個咧圖文並茂嘅文書處理檔案。咁但係咧，最後尾咧，即係都啦，即係成功咗啦咁樣。咁咧就嗱，左邊呢個咧 PDF 咧就係小學3年班咧數學科嗰個 TSA 嘅 document 嚟嘅，一個 PDF 嚟嘅啫。咁咧就網上都 download 啦，咁呢個即係公開嘅資料嚟嘅。譬如咧，我就揀其中一版啦，呢個第6頁咁樣。咁右手邊咧就係一個 Word document， 即係經過 Gemini 嗰個 Spark 嘅 agent 咧轉咗個 Word document。不過咧，我部電腦冇 Word 啊，我得 Pages。咁你用 Pages 開咧，咁咧你見到咧同左邊嗰個 document 比較，嗱都真係似模似樣㗎啦。嗱唔係100%即係 perfect 嘅呢度啊，但係咧基本上啲圖咧都係接近㗎啦。我試過好多個方法啦，似乎咧而家係將佢變成一個 Word document 咧，嗰個嘅方法咧係最接近原本嗰個檔案。咁點解要越接近越好咧？因為咧，如果佢原本嘅 document 佢照做一次做得到嘅時候咧，咁你跟住你可以再喺個 prompt 度落變化。例如咧，我想將份卷類似 TSA 嘅格式，但我改入邊嘅題目嘅內容啊，或者咧我改數字啊，改個圖形啊。咁咧 AI 可以幫你做到噶啦，但係 format 你跟足嗰個 TSA 嘅格式，咁你見到呢啲都接近差唔多噶啦啊！咁啊勝在因為佢右手邊咧係個即係文書處理檔案嚟嘅 Word 嚟嘅，你可以再改啦。佢呢個唔係 PDF 嚟㗎，左邊 PDF 咧改唔係唔得，改到嘅，不過咧麻煩啲啊。咁但係呢個咧你即係容易改啦咁樣，圖片基本上都大體 OK 㗎啦，除咗呢啲少少咧。啲灰暗位咧，即係啲位置仲爭少少嘅，呢啲咧嗰啲即係灰咗嘅地方，嗰啲格咧差唔即係仲有少少分別，唔係 perfect， 但係即係90%相似啦。咁所以咧，基本上都應該都個問題都差唔多接近 soft 到啦。咁希望咧出埋嗰個正版，即係嗰個 Spark 嘅正版咧，而家嘅 beta 啫嘛，就係一個測試版嚟嘅啫。咁呢個正版咧再做好啲咧，咁應該距離咧出卷自動化咧嗰個目標咧都唔會爭得太遠。跟住咧再睇另一個例子啦，呢個係小6嘅 TSA 都係數學科啦。咁咧就我揀咗第9頁嘅，係啦。咁咧有個比較複雜嘅圖嘅。好，第9頁。咁本來嗱呢個圖都開始有啲複雜㗎啦咁樣啊。咁咧就啲題目喺度啦，喺左邊。咁右手邊咧就經過將埋嚟嗰個 Spark 嘅 agent 咧轉翻咗一個 Word document 嘅格式。咁你見到呢幅圖咧都真係都好準確嘅，其實嚇，即係90%似，除咗仲有少少虛線嘅位置，但係基本上咧佢冇認錯㗎啦，啊，即係個比例都好接近嘅，啊，起碼啲尺寸啊4cm、7cm、13cm 咧跟翻原本幅圖嗰個嘅規格，啲字當然冇問題啦，即係佢認字嗰啲能力都係非常之高啦，所以其實就以往點解咁難咧？即係 AI 做呢樣嘢，因為咧原來咁樣嘅，咁因為 Gen 圖 AI 係識㗎嘛，即係出圖。咁但係 Gen 文字 AI 又識，
但係你個 AI 一次過做晒兩件事咧，原來對佢嚟講係有難度喎，啊！咁所以咧結果咧，最尾我就要將呢兩件事咧叫 AI 分開嚟做 ，gentle 還 gentle， 認字還認字，最後尾將張圖咧插翻落個 document 入邊咧，係最後嗰個動作。咁咧 AI 就會做得到啦。咁呢個係真係一個天大喜訊嚟喎，因為你睇下右手邊嗰個 document，雖然呢度得一版啊，咁咧就但係咧應該係非常之 promising 嘅啦，呢個方法。咁咧左邊咧就原本個 document， 咁基本上咧你見到係無縫咁樣咧轉換咗去一個嘅 Word 嘅格式。跟住咧再睇多個例子啊，咁呢個咧就稍為冇咁即係成功嘅例子。咁但係都睇到咧 AI 暫時仲有啲限制嘅，即係喺畫圖方面。例如左邊呢個就都係小六嘅 TSA， 咁呢個係第15版嘅。嗱，咁呢個咧唔係一啲數學圖形嚟嘅喎，咁係一啲類似 clip art 啦、插圖啦咁樣啊 ，toilet 啊、canteen 啊、祠堂啊、籃球場諸如此類，咁亦都有啲字啦、填充題咁樣。咁啊叫 AI 嗱，即使係分開做啦，字還字、認字 ，gentle 還 gentle。咁但係咧，我發覺咧，即係 generate 出嚟嘅圖咧，同左邊係爭啲嘅其實。因為咧而家呢度咧，我就叫 AI 用咗個 SVG 嗰個圖片格式咧去 gentle， 即係我哋叫 scalable vector graphics 咁樣係向量圖形嘅一種格式。咁 SVG 咧就畫簡單，譬如數學圖形嗰啲比較即係幾何嘅圖形啊、正方形啊、三角形啊、啲邊長咧，咁啊冇問題嘅 SVG 完全都解決到問題。但係你比較複雜嘅 clip art 呢啲咧。咁 SVG 咧就只能夠畫到一個簡單嘅 outline 啦，你見到呢個係比較簡化咗嘅籃球場嚟嘅，簡化咗個 canteen，咁咧就會有啲唔同咗嘅，係啦，咁有啲限制。咁暫時咧，而家我發覺咧，就如果畫得準確嘅數圖形咧 ，SVG 係最好，暫時最好嘅格式。咁咧我哋就會喺個 prompt 嗰度咧再睇清楚嘅。咁但係其他啲文字冇問題㗎啦，都係認得非常之準確。甚至乎個 format 咧都認得好好嘅。咁呢度咧我就揀咗用 Microsoft Word 去做啦咁樣。咁而咧我用嗰個嘅中文題嘅版本咧，亦都係用翻嗰個 desktop 版嘅。咁啊原來我發現咧，即係做呢個出題目咧轉題目，將 PDF 轉做 Word document 嘅格式個過程裏邊咧，我發覺 desktop 版嘅中文題咧係首選啊 ，browser 版嘅中文題咧。係爭啲嘅，因為嗱 desktop 版咧，可以直接 access 你部電腦一個 local folder。咁如果 local folder 咧，譬如你擺啲 Word 檔案喺度咧，嗰隻 AI 嘅 agent 咧個權限就可以俾佢即係大少少，即係俾多啲權去做嘢。咁佢做啲嘢上嚟都係爽手好多嘅，啊少啲限制嘅。我試過用 browser 版嘅中文題版咧，或者 Spark 咧，咁啊〜好多嘢都佢未必做得到嘅，啊！特別係如果我想佢處理啲網上嘅 Google Doc 咧，即係有幾多嘢都未必直接好似咧喺一個 local 嘅檔案咧 Word document 咧做得咁方便。咁所以我就建議咧，就係如果譬如出卷，譬如咧你個 Word document 又要圖又要字咁樣，咁樣對 AI 係有難度嘅，暫時嚟講。咁咧最好咧就係用 Word 去做啦，擺一個 local 嘅電腦嘅 folder 入邊，咁樣等個 AI 咧可以有多啲權力咧去做佢應該要做嘅嘢。因為咧個件事咧係稍為有啲複雜。好啦，我哋睇睇咧示範一次咧，俾大家睇睇咧，其實我係點樣做嘅咧咁樣。咁咧首先就我就整咗個 skill 啦，咁用喺中文入邊咧就打斜畫嘅。咁個 skill 咧就叫 convert dot image to Word document。咁應該我哋再講咧個 skill 咧點樣寫，其實都唔係我寫嘅，都係個張文麗咧寫個 skill 俾我用嘅啫。咁咧你用咗個 skill 之後咧，跟住咧你就 upload 任何，但係我哋先講圖片啊。雖然本身咧即係TSA 嗰個檔案咧係一個 PDF 嘅 document，咁咧但係咧就我發現咧，如果你俾 PDF 咧嗰個嘅圖咧俾個 AI 去變成一個 Word document 咧。佢認圖嗰度比較難，其實認圖嗰度難，佢認字冇問題嘅，但係 PDF 入邊個圖片咧，即係佢係比較難啲去拿捏。我真係唔知點解個技術上可能係有個咁樣嘅問題。所以咧，我最尾咧都要將個 PDF 咧轉做喺 JPG，每一頁轉咗一個圖片格式。
譬如我揀呢個啦，小六數學2026 TSA 第10版，咁呢個啦，你見到我呢個本來係個 PDF 嚟嘅，我將佢變翻做20個 JPG 檔案。咁你可以借咗啲PDF 轉做圖片嘅工具咧，譬如嗰啲 ilovepdf.com 啊、QSPDF 咧，咁咧就需要用一啲咁嘅工具咧，將 PDF 轉做圖片。咁呢個好大方便嘅，因為咧你用 AI 用得多咧，你發覺你成日都要處理 PDF 呢個 document 嘅一啲工具。咁所以咧，我哋都即係需要用翻呢啲咁樣工具咧，將佢方便轉做 JPG 格式。咁你 upload 呢張相啦，或者你 cap 圖啦咁樣啊，掟上去。咁啊，跟住咧，你落翻咁嘅 skill 嗱，咁啊，當然我陣間會講個 skill 點樣整咁樣。咁咧撳 submit，佢就幫你做，就係咁樣噶啦啊。咁咧，你只要 set 到個 skill 咧，咁你 upload 任何照片上去咧，佢就會幫你慢慢嗱。當然啦，可能呢度需要大概1-2分鐘嘅時間咧，去將佢變成一個嘅Word document。喺個過程裏邊咧，佢都會問你攞啲 folder 嘅 right 嘅。咁通常你就要撳 allow 啦咁樣。咁而家咧，我呢個 desktop 版咧都 allow 咗咧嗰個 app 咧去 access 我個 Dropbox 入邊咧其中一個叫 Gemini 嘅 folder 就係呢個啊。咁你撳 allow 啦，就係要放權俾個 AI 做。咁啊，佢逐步都會問住你㗎。佢一路需要權力嘅時候咧，佢都會問你咧開放個權力咧俾佢做依樣做嗰樣。咁咧你 allow 咧，佢就會繼續幫你做。好啦，佢一路做咧，又會 show 翻呢個過程咧，即係個 workflow 咧俾你睇啦。係啦，而家差唔多咧都就嚟做完嘅啦，應該。好啦，終於做完，都大概要1-2分鐘時間。咁啊要俾啲耐性，或者你趁住個 agent 做嘢嘅時候咧，可以行開做下第二樣嘢咁樣。咁啊，咁有個 Word document 喺度啦。咁咧我哋撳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logo 嗱，你見到一個 local 檔案嚟㗎。啊，一個 Word document。咁因為我呢部電腦就冇呢個 Word 啦，咁唯有用住個 Pages 開住先啦。係啦 ，Pages 開出嚟咧就咁樣啦。我再放翻大啲啊。好，咁我哋同嗰個原本嗰個嘅圖片咧去比較下啦。咁呢個咧就係Word document 入邊嗰個圖像嚟嘅。你見到都似模似樣嘅其實。不過咧，我而家望落去咧，應該依張圖咧仲爭少少嘅。咁我揾翻原本張圖啦，呢個係啦，原本張圖咁樣嘅，咁咧就喺嗰個嘅TSA 個 PDF document 咧係攞出嚟咁樣，好同個 pages 比較，咁你見到仲爭少少喺呢度，係啦，咁咧即係佢做 SVG 嘅過程咧，可能係有啲位置呢個即係好似一個狗牙文嘅東西咧，仲爭少少啊，呢個即係爭少少。咁但係其他咧都 OK 喎，係咪啊？再望落下邊咧，第23題嗰個圓形圖啦，你見到咧 A、B、C、D、E、F、G OK 啦，係呢個係啦，搞掂啦其實。咁即係大體上咧 solve 到嗰個問題。最緊要咧就建立一個適當嘅 skills，幫你處理呢啲咁樣嘅問題。咁係啦，咁最正就係呢個你可以改得㗎嘛，即係你唔滿意仲可以再改，呢個就係佢厲害嘅地方。咁以往咧做呢件事都真係幾難嘅，因為咧就文字有文字嘅難度，圖片有圖片嘅難度。咁而家咧就其實要叫個 AI 分開兩邊嚟做，最後尾將兩個夾埋，咁咧就可以。咁我哋一齊咧睇睇個 skill 究竟應該點樣做法嘅咧。好，我哋睇睇咧個 skill 咧應該點樣做法啦。咁初初咧我就俾一張 sample 嘅樣板嘅題目嘅圖片啦。即係呢個頭先我哋見過㗎啦，即係個 TSA 咧小六數學咧其中一版咁樣，話掟俾嗰個嘅 Spark。咁呢個 prompt 咧其實本來冇複雜嘅，因為咧我後來用咗Gemini嚟幫我再潤色下我寫嗰個比較簡單嘅 prompt。其實主要咧就係咁樣嘅，第一段咧就係話我想喺嗰個圖片裏邊咧 extract 晒嗰啲文字出嚟啊 ，provide the verbatim text of all question。咁咧就咁，但係咧後來咧，我驚自己寫得唔夠力㗎嘛，咁咧叫張文嚟再潤色下佢啦，變咗句長啲嘅。咁另外就係圖片嘅處理就要用 SVG。咁其實張文嚟都有建議過用 Python 嘅，不過我就覺得好似 SVG 咧就話得即係都幾準確咁樣。咁咧就叫佢咧就係將入邊嘅圖片咧用 SVG markup 將佢重新再畫一次出嚟，咁同樣都叫Gemini再潤色下我嗰句嘅 prompt 啦。咁咧就其實就係
文字有文字嘅處理，圖像有圖像嘅處理，就咁樣嘅啫。將個圖片咧變成兩個 distinct parts 咁樣。咁咧跟住咧 run 嘅嗰個嘅 agent 啦，咁咧個 Spark 真係做到喎，即係啲字咧你見到佢流晒出嚟嘅嚇。咁另外咧幫你 save 一個 Word document 啦，喺呢個 local 嘅 folder，咁我就擺咗落去個Dropbox 入面其中一個 folder 叫 Gemini 咁解嘅啫。咁咧就另外係啦，嗰兩張圖片第22張圖咁樣嗱，呢啲就係啲 SVG 曲嚟嘅，我哋都唔需要嚟嘅，因為最後尾咧都會叫個 AI 幫我哋去根據呢啲 SVG 嘅 markup 去畫翻嘅出嚟。咁另一張咧 diagram 23咧就係一堆咁樣嘅曲啦。咁喺 A 咗咧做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佢不斷問住咧要你攞權限咧去做，咁你都係要不斷答住 allow，佢最後尾咧先會幫你 gen 到嗰個 Word document 咧出嚟嘅。咁仲要將嗰兩張相咧 SVG 嗰張圖片咧插翻落去個 Word document 喺度，咁你咧就開翻個 document 出嚟睇咧，就知道佢究竟成唔成功。咁我哋開個 document 出嚟睇睇啦。咁呢個我都係用個 Pages 開翻個 Word document。咁咧真係成功嘅喎，呢幅圖仲畫得好過頭先嗰個添。咁就你見到呢個咧就係咧，搞掂呢個，咁就非常滿意啦。同埋佢最重要就係你可以再改啊，再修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天大嘅喜訊咁樣。咁跟住咧我都順手問一問咧，即係張問題，究竟點解我而家用 Word document 咧好過用 Google Doc 去做咧？因為之前我試用 Google Doc 咧都真係唔係幾成功，即係都仲爭幾遠下嘅。咁咧就轉咗用 Word 之後咧，咁啊擺到 local 機度咧，叫個 agent 咧幫你去做咧，咁咪靚好多、準好多，啲格式都係非常之精準添。咁啊佢話俾你聽一堆原因啦，咁我就發覺係真係原來真係有一定嘅reason behind 呢個，即係點解用 Word 去出卷咧，就透過 agent 咧幫你出卷咧係會好一啲。好啦，咁我哋做到一次之後咧，唔足夠嘅喎。點解咧？因為我下次要不斷要將啲相咧轉做一個嘅 Word document 嘅格式㗎嘛，我哋持續要出題目㗎嘛。咁點做咧？咁樣咁最好咧就將佢轉成一個 skills 係啦，一個技能 AI 一個嘅技能。咁技能係咩咧？其實就話將頭先要做嘅嘢咧，或者我做咗嘅嘢咧 save 俾佢咁解啫嘛。有啲類似以前我哋電腦用嘅 macro 啊，即係記低你喺電腦做嘅步驟，咁咧跟住 save 喺嗰啲 macro 嘅 step 咧，下次你一 run 呢個 macro 出嚟咧，佢就自動幫你做翻晒一連串嘅動作出嚟啊！咁而家咧就只不過個名咧就唔同啦，而家就叫做 skills。有啲類似係咩咧？就係你同 AI 一齊傾偈，做咗啲嘢之後咧，咁你就要教識個 AI 啦。嗱，記住下次要咁樣做啦。咁啊 save 呢個叫做 skill。咁下次咧再想做翻類似咁樣嘅工作嘅時候咧，你又叫個 AI call 翻呢個 skill 出嚟。咁咧佢就可以自動做翻咧，重複做翻咧，即係之前我哋做過嘢。咁呢個非常之有效嘅做法喎。咁所以咧就咁好簡單，個 skill 我都唔識寫㗎啦。你叫 AI Gemini 幫你寫翻 write this Gemini skills for me to convert 一個 image to 一個Word document 咧 with text and images 嗱，圖文並茂嘅，咁咧就通常學生練習啦同埋 test paper 啦，記住係我哋用翻Microsoft Word document 個格式，咁咧佢就會將佢做㗎啦，轉㗎啦，係啦，咁我哋寫係啦，呢啲咧就係個 skills 入邊咧嗰啲內容，咁啊佢喺度寫，咁喺度睇嘅時候咧都發覺，都好似好正常啦咁樣，咁但係睇睇有啲唔對路嘅，因為我發現咧呢個 skill 咧就係好似淨係針對我 upload 俾佢嗰張相，第一張相，咁啊唔夠 general， 唔夠 generic， 咁所以咧我跟住咧就即刻叫佢再改咧，就係我見到嗰啲指令咧就比較dependent on 之前咧我俾佢嗰張相，我想要一個 more generic 嘅 skill， 咁咧就係無論我 upload 任何一張咩嘅圖片都好啦，有圖有字咁樣咧，咁咧就唔係淨係針對第一張相個格式嘅。我要一個更加 generic 嘅 skill， 咁咧就叫佢幫我寫一個咁樣嘅比較 general 啲嘅 skill， 咁佢就會做㗎啦。其實即係總之你要將你嘅願望咧同佢 AI 講咧，佢就幫你盡量幫你完成你嘅願望。咁佢真係會做啦咁樣嘅。The skill convert dot image to Word has been updated to be fully generic。咁佢走去 save 起嗰個嘅 skill 咧喺
依度嘅Gemini左邊呢個 menu， 咁咧就喺呢度啦。呢個就係嗰個 skill 嘅 instruction。咁你 double click 咧就開到出嚟咧俾你睇嘅啦。咁呢個 instruction 咧我都會test 埋喺呢個 video 咧嗰個 comment 嗰度啦。咁大家可以抄咗佢啦，擺落自己嗰個嘅 Gemini 嘅 Spark 入邊咧，試下玩下，係嘛？睇下咪真係做得到咧嗰個嘅效果咧咁樣嘅。咁呢個係一個好有用嘅東西啦，因為咧就係可以共享一啲咁樣嘅 instruction。有啲類似係我哋以前即係電腦用嘅 macro 嗰個嘅 save 嘅指令咧一樣。咁 save 咗個 skill 咧，咁就搞掂㗎啦。因為咧你要喺個 task 入面用嘅時候咧，好簡單，打個 stroke 斜畫，咁樣佢自動會碌翻咧一堆你 save 咗個 skill 咧喺度。咁你揀翻 convert dot image to word 啦。咁同埋咧你 upload 另一張相，咁啊打個咁嘅 command， 咁跟住咧佢就幫你做㗎啦。好慳水慳力嘅呢個啊。咁如果你有幾張相一齊 upload 咧，咁啊當然佢都會一次過幫你做晒咁多張相，只不過時間要耐啲，同埋都 token 咧要用多啲咁解。咁可能咧將來咧就係我哋好明顯就係要再繼續課金咧俾呢啲咁嘅平台咧，佢就可以繼續咧幫我哋做一啲咁樣嘅任務。咁跟住我繼續再試啦，呢個另一張相啦，另一個圖片啦，頭先嗰啲都 show 咗出嚟嘅。跟住再落翻呢個 skills convert dot image to word， 佢又再做係啦，咁啊 save 咗另一個 document 係啦。咁最後尾咧喺你個 Dropbox Gemini 呢個 folder 入邊咧，咁你就會有幾個呢啲咁樣嘅 document 咧喺晒度啦，係啦，就係喺個 task 上邊咧做過嗰幾頁嘅 document。咁所以咧，即係我發現咧，呢個嘅 skill 咧係一個幾有趣嘅工具，因為咧你同個 AI 傾完偈咧，做完一輪嘢之後咧，你可以叫佢 save 起咧成件事嗰個要用嘅技能啊，即係都幾有趣一個技能。咁你 save 佢啦，佢以後可以重複再用，咁咧你會節省大量嘅時間。咁同埋咧，即係可能未來應該係咁樣做咯，即係有陣時有啲平台咧都提供好多唔同嘅工具咧，係方便老師去做一啲嘢噶嘛。咁其實就某程度上呢啲咧喺 agent 嘅世界咧，應該全部係可以用 skill 一個 skills 咧去做嘅喎。即係你只要咧同 AI 傾完一輪，叫 agent 咧做呢樣嗰樣之後咧 save 一個 skills， 咁咧即係你常做嘅一啲 task。可能有10個 task 就變成有10個 skill 咁樣，咁變咗就乜嘢都可以自動化㗎啦。咁如果你仲可以用埋個 schedule 功能，定期 run 一啲咁嘅 skill 咧，咁我諗即係將來好多行政工作都可以透過 agent 去完成。咁我哋咧做老師應該可能係可以多啲時間同學生傾下偈啦，做下輔導咧，做學生支援咧嗰邊啦，或者做課活動啦。所以我發覺如果你使用 AI 係好有機會會 reshape 翻，即係我哋老師個行業咧嗰個工作時間或者個流程嘅一啲嘅分配。好啦，呢條片我哋講呢度啦，希望大家用 AI 越用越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白板寫到手都酸，改卷改到天光先瞓，學生眼神飛去邊，一支粉筆追唔切勢，待轉變。隔離個班玩互動，自己張 PowerPoint 仲係上估，講書講到喉嚨沙，佢哋只記得下課去邊度玩下，老師都要用 AI 啦。首先教得起天下，一個一個風格唔同，有人睇片，有人鍾意發問。AI 幫你度身訂造，慢慢嚟佢就飛得快過你想像。老師都要認 AI 啦，你有心佢幫你放大能量。有人數學好似開掛，有人中文睇到皺頭大，以前一份講義行天涯，而家要實用模式先舊玩法。AI 幫你拆細重編，將難題變成細路都識聽，即刻出幾
選擇，比快嗰啲，衝前排嗰啲最快入職，唔使再話時間唔夠，行政表格低聲交唔切手，一見就整理晒數據，邊個追？唔想一眼就睇到，政府都肯俾錢撐，學校添置設備升級晒，你專心做人與人之間，嗰位導師，其餘啲重複功夫交俾AI去試。